喂，你好啊，你哋係咪6月玫瑰嘅阿 June 啊？哦，係，喂，今日打嚟有個唔好嘅消息，話你知嘅。明白，知道嘅。今個星期你哋係被勸喻離開嘅隊伍。明白。其實就即係而家呢個比賽結果就當然係唔開心啦，即係覺得唔開心嘅。咁但係其實成個過程當中就真係一個一件開心嘅事嚟㗎啦。其實真係都好感恩嘅就係入到10強啦。即係我覺得主持人咧俾到我哋嘅意見咧，其實我哋真係得着咗好多嘅。特別可能喺表達能力上啊，甚至係啲performance 上咧，其實係真係學到好多嘢嘅。咁啊最緊要就係我都要感恩我嘅隊友啦，因為飛姐本身就我邀請佢參加嘅。咁啊，因為其實喺呢個途中咧，佢其實都去咗即係去咗外地，去咗好多地方啦。咁我哋好多過程都係經過一個電話嘅溝通啦。可能出嚟嗰啲功課其實未係好理想啦，同埋就真係我哋某程度上我哋個性格都好唔同嘅。係啦，我哋即係大家個認識有個結合，都係因為大家有個共同嘅夢想啦，都係想去即係世界各地去遊歷啦。咁就所以認識咗之後，我哋亦都想將呢樣嘢去發揚光大，去發揮出去啦。咁其實係咯，即係都真係要多謝咁多位俾咁嘅機會俾我哋去喺呢個過程當中啦。咁係啦。咁最後其實都真係喺個咁開心嘅日子，我都覺得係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個日子裏邊過一啲開心快樂嘅日子啦。咁就祝各位聖誕快樂啦！唉，好似好陰公豬咁樣。點解個個都係去到最尾嗰一刻講嘅嘢係最好，過晒所有功課？所以下個功課要俾啲壓力先得。係啊，冇讀稿。第二咧就係其實頭先呢位朋友都講得啱嘅，揾個 partner 都好緊要嘅。咁我覺得性格唔同唔係一個問題嚟㗎。你又揾個佢嘅性格一樣，咁同我講嘅嘢一模一樣嘅，咁我就係啦。咁啊，但係講嘅真係好好，反而正常翻。係啊，好奇怪呢個世界，睇得出佢嘅性格係咩咁樣。咁呢個朋友仲要上過嚟我哋咧接受訪問嘅。口水呢度做。係咪火鳳凰啊？好似係嘛？係火鳳凰。係啦，唔係好似健康先生，因為佢一樣啦。總之佢去過第二個地方，跟住好似類似德國嗰啲，跟住行路啊，又坐單車咁樣翻嚟香港嘅。係啊，記唔記得佢啊？係佢咩？係佢啊！佢有做網台節目嘅，喺紫峰教育嗰度做嘅。澳洲係 anyway 啦。Working holiday，跟住咧點樣翻嚟香港㗎？坐飛機翻嚟香港嘅啫。游水啊！